煲點煲。Hello，小圓姐姐。係點樣啊，姐姐仔Hello，我想問下你個海參胎仲有冇優惠？海參胎按翻399蚊，就399蚊，30支送一盒，唔係送一支，一盒送一支就咁樣。一盒送一支。阿櫻桃姐應該飲過我哋嘅嗰個我哋個海參胎啊，飲咗3盒啦。你覺得點樣啊？其實我哋個海參胎飲咗2盒。我就覺得即係可能應該係，反正我就覺得係好啦，唔識講，因為佢我唔敢講。我同你講，就反正即係感覺抵抗力係好咗好多嘅。佢嗱海參，我哋食海參你都知啦，我哋有錢人食海參以前嚇，咁佢係為咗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嘅。咁而家我哋海參咧，大部分人都可以食嘅，但係佢哋要知道，我哋有啲免疫力啊，個身體差嘅，唔係吸收唔到嘅，只能夠吸收30%。咁我哋嘅海參胎咧，你直情係上呼吸道咧已經吸收晒㗎啦，可以吸收90%以上嘅我哋嘅海參胎，因為佢係小分子胎。我哋而家仲有13日咧就會升到699蚊㗎啦。我外婆飲咗就冇咁暈，佢以前經常性頭暈，因為佢嘅頭以前做過手術。我想買一份俾我阿爺飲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買一份，但係我按翻嗰個優惠價啊，最後妹399蚊，我俾多1罌仔你，就等於係31支，31支，但係為咗12蚊8毫子一支。咁我咧，我聽日咧我就唔開播嘅，咁我就攞嗰10盒，攞嗰10份嚟上咗佢先，然之後我再連咪，好唔好？咁依家上啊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有冇人買過啊？小圓姐姐呢個海參胎嘅，有人買過嘅朋友仔啊？有人買過嘅朋友仔，你可以試下我呢個海參胎啦。嗱，你見啦，我過到嚟我都飲嘅。每日你飲1支仔，你仲好過你飲珍珠奶茶。每日飲1支仔，你好過你買雪碧，好過你買可樂。你點可以同嗰啲比咧？你真係係啊，因為佢一盒嘅海參，1支嘅海參咧就等於係3條嘅野海參，你自己睇睇。而且佢將佢分解成為小分子，我哋咧我哋嘅水，我哋用40度嘅水分解咗之後咧，就即刻可以飲㗎。或者我哋嘅雞湯，我哋嘅小米粥，小米粥平時咧我哋食海參嘅加落去，做咗大乜嘢手某術嘅，你可以試下佢；小乜嘢手某術嘅，你可以試下佢。佢食得嘢就可以即刻食噶啦。阿梁仔，你幫我上咗佢，上咗未？嗱，如果你哋希望我空腹飲嘅，我朝頭早空腹飲嘅我。你係我外婆就食咗早餐就飲。你最好你可以學下佢咯，空腹咯，空腹咧佢會空腹飲啊，空腹會佢第一次吸收。嗱，阿文姐話佢每日1支吸收就好啲係咪？你可以煲湯嘅時候，我朝早起身洗完晒面啦，咁我就反正都要飲滾水噶嘛，咁我就開咗嚟先飲咗佢先咯。嗱，先食早餐咯。你開咗佢你要空腹飲係咁。乜嘢？唔係，因為我外婆我同佢講一路都係食咗早餐先飲嘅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就叫佢空腹飲。唔係，其實都可以嘅，只係咧你話你想我想完全吸收啊，吸收得好啊，咁有啲人咧好似飲膠原蛋白胎咁樣，我朝頭早飲咗佢咧，佢小分子胎佢即刻吸收噶嘛，咁佢就唔想撈其他啲嘢落去咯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啦，又唔使開好多水，我開細半杯水啦，我冇咁多噶，我唔開咁多水噶。水做咩凍凍地嘅？我冇壺煲水啦，我俾你睇睇啦，我用凍凍地嘅水啦，我呢個係凍水嚟噶吓，唔好意思啊，你用40度嘅水啦，我用凍水佢都可以咁樣小分子吸收，哇你睇啲小分子即刻溶解喺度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見到，你睇唔睇得到啊？你可以飲噶啦，因為我哋個海參咧，你一條條食嘅，你可以飽腹，但係你吸收唔多噶，你吸收得唔多噶，但係我哋呢一個可以瞬間吸收，為咗12蚊8毫子一支啫嘛。係1支啊，12蚊8毫子啊！咁你攞嚟做乜嘢？我個樽都攞埋佢啊！你嘥咗佢又唔攞啊，嘥咗佢啊！我攞埋個樽嘅。哦，咁你可以攞埋個樽佢咯。你聞到嘅就係海參嘅味道。係啊，攞埋個樽梗係啦，咁嘥咗佢嘛，係啊。你聞到嘅就係海參嘅味道。如果你煲海參煲烏雞湯嘅，你可以倒1罌落去嘅，即係免疫力好差嘅佢免疫力啦。我哋飲嘅時候咧，係有啲都海水味，即係其他味嘅即係腥腥地咁嘅啫嘛。佢好鮮嘅，好鮮嘅。如果你瞓得唔好嘅，你晚上加落去飲啊。我覺得最好吸收就係朝頭早，最好吸收噶啦。朝頭早咧，佢呢個朋友仔話可唔可以記係呢個 Caro 抄啊？咩 Caro 啊？咩 Caro 啊 ？Caro 乜嘢啊？個英文點講啊？Caro Coke 係咪啊？
點讀啊個英文？係咪燉湯都得㗎？可以，你燉瘦肉碎，燉瘦肉碎咧，燉到差唔多嘅時候咧，佢40度嘅時候啊，準備飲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倒落去飲嘅，倒落去飲啊！呢個朋友仔話倒落去飲啊！嗱，有人因為話自己留咗一份，我自己留咗一份喺度。我諗住就拍多單，跟過2日就翻我阿爺嗰度就俾我阿爺咁樣。嗱，你仲未拆嚟？哦，你阿爺啊，你阿爺幾大啊？我阿爺1949年70幾歲噶啦。我外婆就今年84。哦，係國啊！以前咧你讀錯啊，唔好意思啊 ，Carol Cook 啊，係咪啊？咪叫國啊？唔好意思，但你前邊啊，唔係叫卡盧咩？唔係叫卡盧，叫咩啊？叫卡啊，係咪啊？你識唔識噶？科你鬼咩科？唉，真係死啊！真係咁嘅真係，點讀啊個英文？思妍姐姐，我落去先吓。啊，好啊！拜拜，拜拜。你撈鮮奶飲都得咩？撈鮮奶唔好飲嘅，撈鮮奶叫點讀彩虹先知佢早上加鮮奶飲咁樣嘅。佢點讀嘅究竟？屌，點讀啊？係咪讀 Kilo 啊？叫 cow 啊！我落咗2份啦，係咪叫阿 cow 啊？cow cock 係咪啊？唔係叫卡盧啊，隻牛咁樣嘛？啊，叫阿 cow 係咪？點解你英文名叫阿 cow 嘅？係啊 ，cow cock 係咪？係咪 cow cock 啊？死啦，唔識讀，冇讀人哋嘅名啦，讀錯人哋名咁尷尬，你真係你好意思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剩翻3單海參呔，剩翻3單，你哋需要嘅自己點擊入去購買，好唔好啊？阿 cow 你識唔識啊？唔識啊！啱先有個姐姐話佢要連麥嘅，叫咩名啊？忘記咗佢咩啊？我睇睇啊！我厭倦了等待啊！我厭倦了等待，你打個1啊！海參呔對我哋嘅腸腸胃胃啊、老人啊、術術後後啊、溫和刺激啊，再加上咧佢飲咗佢就會瞬間吸收噶啦。同你識喺度買啊！你關注呢個頭咧頭暈咗有20幾年啦，因為20幾年前佢喺個山度跌咗落嚟，所以咁多年20幾年一路都頭暈嘅，經常要去打針嘅。哦，呢個玲玲話佢買咗1份啊，冇啊，剩翻3份啊，剩翻3份咋，後邊唔賣啦，我哋嘅海參呔啊。我哋個海參呔就後邊唔賣啦，仲有咧，我啱先咧，阿欣總嗰3份賣唔賣？剩翻3蚊。佢話你聽日都走啦，俾埋你啊！嗱，你自己睇睇啦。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有錢買嘅，買我哋呢個食盒花，我哋呢個食盒花，有人拍咗1份，剩翻2份，剩翻2份，後邊冇得買啊！呢個嘢嘅呢個東西啊，嘢嘅你買先買，唔識買嘅唔好買啊！你查下我哋嘅嘢嘅食盒花有咩好吓？嘢嘅食盒花，呢個朋友仔話佢要連咪嘅嗰個係邊個嚟嘅？我厭倦了等待。我厭倦了等待，聽歌唔買啦。感情已失去，一切都失去。滿腔恨。天然嘅石斛咧有好豐富嘅多糖同埋黃酮類嘅，同埋揮發油咧，同埋17種氨基酸啊！如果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你想試嘅，你試下佢一隻蚊2份啫，159蚊1罐，又靚又好又好飲。會死，明白到愛失去，一切都不。你睇下浸到幾靚，天然嘅花青素。我偏偏喜歡。呢個朋友仔你到底連唔連咪啊？愛已是負累，相愛似神。你到底連唔連咪啊？心底如今滿苦。可以放冰糖嘅螢火蟲，可以啊。舊日情如醉，似祭怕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做咩唔可以啊？偏偏痴心想見你。可以啊，你試下佢啊，你試下，可以放噶。心分秒上埋個玫瑰佢喎，呢個叫做唔知咩酥啊，對胃非常之好啊！呢個石斛花係啊，個胃唔好嘅朋友仔啊，個胃唔好嘅朋友仔呢，你可以勇敢咁去試，勇敢咁去試。本來想買多1份嘅，但係唔知咩口味啱我啊！咁你買乜嘢噶？其實等我而家上樓啊！咁你快啲上樓啊！我厭倦了等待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要連咪嘅咯噃。
你可唔可以咪上樓啊？個石盒花剩翻一份啫，直播間嘅朋友仔想買多都冇啊。係啊，冇啊，好艱難啊！159啊，2瓶啊，1瓶啊，閪仔，1瓶啊！佢到底連唔連咪嘅嗰個人？佢話佢上樓㗎，你連咗佢先啦。我邀請佢啊，男仔嚟嘅喎，屌！靚仔嚟嘅喎，男仔嚟嘅喎。即係話睇下，啊？因為靚仔點會即刻裝過嚟話睇下？做咩？做咩靚仔？係做乜嘢咧？咩鬼啊？打你！你點大鑊啊？等陣，冇匿名嘅。唔使拎噶，你都唔識匿名嘅。你講咩事啊？哎呀，慘啦！俾人哋有攞走21萬。你點俾人攞咗21萬啊？女朋友又唔似女朋友，老婆又唔似老婆。點樣女朋友唔似女朋友，老婆唔似老婆咧？你講俾我知。個膠原蛋白單我晏啲都想好唔好？你講啊。咁樣嘅，我同呢個女仔呢，3年前呢。